其實咧有冇辦法咧可以播出嚟一個熒光幕，跟住個條線咧撳掣去錄咁咧再去拉係咯，我希望有呢啲喎，如果係。所以維揸翻機啊！唔使啦，佢哋習慣咗可能睇一個人拍嘅模式。唔係啩？係啊，一轉咗人佢哋唔習慣。最多講真啦，而家轉俾你咯。又得喎，有俾你諗到喎。Andy 做乜鬼？喂，Andy 睇緊波啊？係啊，佢唔係上堂證嘅咩？你頭先講係搞乜啊？失咗蹤喎，佢係。對住個咪講啊，唔該。Andy 失咗蹤喎喺度。搞乜叉啊 Eddie，唔好俾我講粗口㗎。好波。點解有救護車嘅？哇女！係咪？咩啊？傷咗咩佢？唔係，因為見到救護車嘛。哦！厲害啊！你有錄到㗎嘛？厲害啊！厲害啊！啲嘢。我諗你啲調動，有少失策喎啲。唔係你踢耐啲佢就自己出㗎，但係睇到你又跌咗，又跌低咗。啊，有啲低啊！係啊。搞錯啊！孫近咧記得嘅。喂，呢樣嘢係咪調動？邊打到第先啊？邊個出咗先？係啊。你都差唔多落㗎。差唔多㗎啦。換啊！講嘛，做幾耐20分鐘，25分鐘就有啦，我諗。仲有25分鐘。啊，20分鐘嘅，20分鐘嘅。差唔多。頭先換個電嚟又 reset 咗零開始。20分鐘啊！20分鐘啊！啊唔係喎，你睇35分鐘㗎嘛？ 35分鐘係啊。咁冇20分鐘啦，10幾分鐘嘅都。而家答唔係換得同人哋差唔多啦。去到個波唔見咗嘅。Andy 好波。
係。嚇？係啊。好波，好波。阿呢好波，好波。後場後場。啱㗎，標寫多啲啊！好波。係啊，阿鵬驚㗎，佢驚啊！有話換啦換啦。下邊，埋嚟埋嚟，係借過先。換人。有冇整唔緊到我頂到啊？好多。